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阿媽廚房。今日同大家分享嘅糖水就係雪耳煲圓肉、杞子加埋雞蛋同埋鵪鶉蛋一齊煲嘅。點解要煲呢個糖水呢？秋天嚟啦，最緊要潤肺啦，因為秋草嘛，大家都成日聽到。除咗湯水可以潤肺之外，糖水亦都可以嘅。咁加上有時之近，如果煲呢個雪耳，即係銀耳啦，雪耳又叫銀耳嘛，煲杞子、圓肉加蛋咧，係一個好意頭嘅糖水嚟嘅。呢度雪耳就有2種，一種係漿州，一個就係普通嘅雪耳。呢隻雪耳煲起嚟就係滑捋捋嘅，漿州就係爽嘅，你就要根據你本人嘅喜愛去購買啦。今次咧就係用漿州，就唔係用滑捋捋嗰隻嘅。漿州我都擺咗好耐啦，所以佢啲色水大家可以見到係深色嘅，幾乎係深啡色，比圓肉仲更加深，唔使驚嘅。浸咗之後會變翻白色噶，唔好話哎呀我變晒色，我掉咗佢，唔好咁嘥啊！杞子就有補心神嘅作用，亦都係滋補肝腎啊，有明目嘅作用啦。雪耳清淡，但係佢可以有強肺同埋潤滑肌膚嘅作用嘅喎。圓肉就有補心安神、養血。但係嗰個糖分啊比較上係高啲嘅，所以大家就唔好空口食啊！有好多人當零食咁樣買一包翻嚟咧，就好好味啊咁樣食，一定要注意佢糖分係比較上係高嘅。咁你咁樣食法，驚你身體個血糖升高啊，就唔係幾好啦。雪耳就需要用水浸時間耐啲嘅，呢個我已經係浸咗1晚噶啦。可以比較個色水浸咗同未浸嘅分別啊！佢可以發大噶，嚟浸就係咁細粒嘅啫，發大咗之後可以咁大粒噶。因住你自己份量嚟到浸法啦，食少少嘅，你唔好浸咁多啦。可以搣散佢嚟到煲噶，唔搣散得唔得？得，你咪成個咁樣煲咯。最緊要就係去咗啲底部嗰啲黑色先。我會加冰糖啊，因為雪耳煲出嚟佢水係清透啊，所以我加冰糖咧，等佢更加清。如果用蔗糖啲水咧，就會深色好多。呢啲啡色可以唔要，嗱，有一個硬嘅底部嘅，你可以切咗佢。頂水唔要噶啦，你係幾污糟，浸出嚟。因為我哋洗一洗嗰啲雪耳先。而家落咗雪耳落去煲先，同時間烚咗蛋。凍水嗰時落蛋，爆嘅機會就少啲。可以睇到啲蛋冇爆到，基本上啲蛋都係好蛋。而家熄咗火，等佢擺個水度焗一焗佢。呢個時候就係我哋剝蛋殼嘅時候啦。各位可以睇到啲水嘅色已經唔係透明噶啦，啲雪耳已經係軟咗身噶啦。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放圓肉落去，加埋杞子。而家我哋放啲蛋落去啦，就落埋冰糖一齊落去用。冰糖嗰個數量係視乎你自己嘅甜度喜愛啊，覺得唔甜嘅你咪加多啲，唔要咁甜嘅你加少啲。基本上已經得啦，啲糖溶晒啊，見到啲蛋個面頭已經有少少黃黃地嘅色，可以噶啦。好清啊個糖水係咪？即係料唔使好多噶，因為多料得滯呢，好似食渣咁啊！點解又有水飲？糖水就係嚟講，最緊要飲啖水啫，潤肺就全靠就係飲啖水。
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嘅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呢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